我係孫圈。我係朱教練。係。係。我哋今日嚟解答 Threads 網友嘅問題喎。第一問題係咩？抽獎啊？係。好 OK。顧廷芳同埋項少龍夫君日常係點樣相處㗎？係咪成日耍花槍定床頭打交床尾和啊？床頭打交，床頭不會和。唔會喺床頭打啦，係咪？公司打嘅我哋。通常喺花園度打咯，多啲位啊嘛。下一條。廷芳嘅英文能力去到咩程度啊？寶儀都識講英文嗎？係咪 ？Sorry。Hong Kong。You from Hong Kong？嗯。OK 嘅，我哋都識得講英文。都 OK 嘅。OK。I go to school by bus。Me too。寶儀做錯事，娘親會點罰佢？求佢點氹翻娘親？哇！你哋啲問題真係有啲難答。好勁喎！我想講。佢唔會嘅，唔會激嬲我嘅。你睇佢個性格，你哋都話㗎嘛，crazy mum crazy son 啊嘛。crazy mum。兩個都 crazy 嘅時候，冇嘅，唔會嘅。crazy mum crazy son 㗎嘛，crazy fun我哋。Yeah。Yeah。一撈機好正經。正經好啊。唔係，因為平時唔係咁嘅。係嘛？係啊，做翻你自己份。都唔好得正經。係啦，呢個。寶儀有冇見過娘親跳大鼓舞？廷芳平時有冇偷偷地自己跳大鼓舞？大鼓係咪嗰個？咁都係咁。有啊。我平時喺屋企唔會跳舞。同埋睇晒你嗰啲訪問，話你係即係嗰隻舞咧，嗰啲群演嗰班咧係專業跳噶嘛。佢哋嗰隻舞同咧就係有啲出入噶嘛。係。所以到最後到現場咧，你要再同佢哋喺度切磋下咁樣。啊，I see you。有睇嘅，yes。咁但係都冇答問呢個問題喎，究竟有冇見過娘親跳大鼓舞？冇啊，我都想睇下。戲裡面咯，睇咗咯。真人唔會跳啦，唔好搞啦。唔好搞啊！我哋揾項少龍。可益。但佢真係要跳嗰個喎，唔係跳佢嗰啲喎。可益。唔係嗰啲喎。佢要跳呢個，但係唱金魚。唔係嗰個。金魚佬。OK。好。Yeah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